感謝主，咁咧就想分享，因為我媽咪咧早2個禮拜啱啱就完成咗一個通波仔手術啦，咁喺一個過程中咧都好經歷到神嘅恩典嘅。我媽咪今年六年，即係60歲係啦。佢本身就其實身都有啲少少唔舒服，之前有青光眼啊嗰啲啦。咁跟住咧就話即係心呢度咧就有啲唔舒服，咁啊連帶又或者手又痛。咁開頭咧我哋就以為佢早排因為我哋搬屋啊嘛，咁我哋有好多紙皮箱嗰啲要搬，咁可能係咪佢整親啊咁嗰啲啫咁咧佢又有去睇過醫生，又話唔係，即係唔關我心事。跟住有一次咧，直頭入埋急症，即係天水圍醫院急症。跟住咧唔知點解咧，又話唔關我心事。咁啊，總之咧就話排期排到28年就先可以照 CT 咁樣。咁跟住咧後尾佢去咗睇中醫，中醫咧就話佢咩呢度有啲氣頂住咗，跟住幫佢按咗一下咧，跟住佢又話舒服好多咯喎咁樣。咁我哋就以為冇事啦，一路都。咁但係就直到咧就係早幾個禮拜，因為佢以前教會咧有個弟兄咧係做即係心臟科醫生嘅，咁佢就同咗呢個弟兄講，咁個弟兄就都係即刻照下穩陣喎咁樣。個心咧有3條血管啊嘛，咁佢其中一條咧就係負責即係50% 嘅供血嘅咁樣，咁即係最重要嗰條啦。最後發現係塞咗99定唔知98%咁樣噶啦已經，因為我媽就本身早排就待業中，咁佢7月先再翻新工嘅。咁嗰個醫生咧開頭都未知咁嚴重嘅，仲話咁不如排2個禮拜後幫你做手術啦。咁我媽純粹就話唔想啊，因為2個禮拜後要翻工啊，咁不如盡快做啦。跟住個醫生就話好啦，咁咧就即刻幫佢咧安排咗唔知嗰陣時星期你當星期5下個禮拜4咁樣啦，就去法國醫院做。即刻個醫生即係個弟兄咧就幫佢就調硬咗一個病人嘅手術，就即刻安排俾佢嗰日做。咁就好感恩嘅成件事，手術就順利完，好快就順利完成咗啦。因為原來而家通波仔咧都好簡單嘅，即係佢咧係呢度做個2毫米嘅微創嘅傷口，跟住個支架咧就會咧沿住血管就入咗佢個，就去到嗰個心臟嗰個血管咁就會撐住咁樣噶啦。咁啊個零鐘就完成咗噶啦。咁成個過程中咧好多感恩嘅地方嘅。咁第一就係遇到呢個弟兄啦，即係好快就幫媽媽有呢個檢查啦。咁同埋佢又可以即係好快安排到個手術啦。咁同埋咧本身阿媽咧就諗住未翻工咧就同阿爸咧就去旅行嘅，去馬來西亞嘅。咁咧就好在就去旅行前就發現咗啦。因為如果本身佢個心有事，即係可能驚佢搭飛機啊，或者去到當地先發生事咧就唔好啦咁樣。咁跟住又好感恩啦。阿媽咧本身咧去旅行咧，即係跟住因為要做呢個手術啊嘛，咁佢就冇得去呢個旅行，咁佢有少少唔開心嘅，因為又俾咗錢同埋諗住難得去呢個旅行咁樣啦。咁又好感恩，旅行社就打嚟就話係啦，因為唔夠人 cancel 咗，咁咧就退翻晒啲團費俾我媽，仲要咧因為臨好遲先通知，賠多600蚊每一個人喎 extra 咁樣喎。真係好神奇啊！咁樣都咁樣神供應我啦，即係我都幫媽媽即係有供份醫療保險嘅，咁即係其實唔多嘅15-16萬到啦，即係成個手術嘅費用，咁都即係唔使自己俾錢啦咁樣。同埋即係呢個又係弟兄咧，咁佢收費即係佢心臟科醫生，咁佢收費又即係相對優惠咁樣啦，係啦咁樣。咁即係就好感恩咯，即係成件事即係我阿媽咧不嬲又唔係好健康嘅人，但係咧我聽到通波仔咧都好驚嘅，即係都好緊張嘅，即係始終心嘅事情。咁但係我都喺呢件事裏邊，我都經歷雖然我哋信耶穌，但係都總會有生老病死嘅。咁不過就係即係都要通波仔嘅信耶穌。咁但係喺呢啲事情上面，神好賜福啦，係啦，即係有身邊好多天使，有醫生，又經濟上有供應，發現嘅時間又好準確，所以都好多謝耶穌就係咁啦。